我今日會介紹一啲比較崎嶇喺山裏邊嘅嘢。咁第一樣嘢啦，就係介紹呢個蟹洞啦。咁蟹洞咧係日曬雨淋每一年咧係製造出嚟，佢嘅外形好似隻蟹咁樣嘅。點就係呢個鯨魚骨模型，呢個係有9翼，係一隻鯨魚嘅骨，佢都係一個鯨魚骨模型嚟嘅。下一站啦，我哋去啦，又嚟到啦。呢個係紅樹啦，佢有好多嘅樹葉，而呢啲葉係好厚，好多。呢度亦都係一個影相好好嘅地方。大家都嚟呢度影多啲相啦！好啦，等唔切啦，快啲去另一個景點啦！呢個就係雷音洞，係日曬雨淋，年年以嚟風吹埋嚟嘅一個洞。入咗嚟雷音洞，裏邊有好大浪，好多隻㗎，但係好暗㗎。好啦，事不宜遲，我哋快啲去另一站啦。好啦，最尾我哋走啦，下一段片再見啦，拜拜。